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個超級下飯嘅家常菜食譜，呢個就係滷肉啦。滷水嘅食物其實就有好多種，但如果講到餸飯，就梗係滷肉啦。將滷肉淋上熱辣辣嘅白飯，然後撈勻佢先至食，真係超級好味。今次介紹呢一個滷肉食譜，我哋用咗小磨坊嘅豬肉滷水包，可以將個滷水包就咁放入去啲豬肉嗰度一齊煮，真係非常簡單同方便，而且煮出嚟仲係好香同好好味添。個滷肉除咗可以加落啲白飯度，仲可以加落啲米粉或者麵裏面，一樣都係好好味㗎。大家有時間都不妨試一試。做呢一個滷肉嘅材料包括有免治豬肉450克，李錦記純味特級豉油3湯匙，小磨坊豬肉滷包1包，蒜蓉半湯匙，紅蔥頭1個，冰糖25克，廚酒2湯匙，老抽1茶匙，油1湯匙，麻油半茶匙，同水450毫升。我哋首先將蒜頭切好，用嚟做半湯匙嘅蒜蓉。再將一個紅蔥頭切成薄片。將爐頭調至中高火，然後加入1湯匙食油，等油溫升高之後，加入半湯匙蒜蓉及已經切好嘅紅蔥頭，將材料炒到釋出香味，然後再加入450克免治豬肉，再將材料炒勻。然後加入2湯匙嘅廚酒，再將豬肉炒到變深色，然後加入450毫升水、25克冰糖、3湯匙豉油、1茶匙老抽，以及1包小磨坊豬肉滷包。將所有材料倒入煲裏面，繼續煮至水滾。
水滾後，將爐調至中低火，然後繼續煮30分鐘。30分鐘後，打開煲蓋，D 汁大約剩返150毫升。我哋先攞起個滷水包，然後加入半茶匙嘅麻油。一個老香4日嘅經典滷肉就完成咗啦。有時間大家都不妨試一試。有一點我想補充返，由於唔同牌子嘅豉油，鹹度都可能唔同。如果大家唔係用我呢一隻嘅豉油，建議大家可以將豉油嘅份量減少一啲，覺得唔夠鹹，先至再加多啲落去。如果大家都喜歡呢一個視頻，請大家留言、分享、按讚同訂閱，我會繼續同大家分享一啲美味嘅食譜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再見。